今日我哋請到個女神嘉賓就係香港嘅女歌手范明希小 V 嘅，小 V 你好。Hello， 大家好，我係小 V 范明希。好開心啊！行走的 CD 啊，個聲音好正啊！係啊，最開心嘅就係咧，聽即係雖然知道咧，就係阿小 V 嚟講咧，可能過去一啲嘅感情經歷啊，可能俾人 hurt 到好慘嘅，但依然聽到佢個聲音咧，都係好開朗、好開心嘅開心果。我好欣賞佢 keep 住自己愛情觀啊，好正啊呢個。係，所以咁樣嚟講咧，我哋想話更加了解多啲小 V 嘅時候咧，要揾個方法，就不如揾個快問快答遊戲咧，同你玩下，了解多啲啦，好嘛？好 ，Let's go。3, 2, 1, go。好嗱，咁啊，首先第一條問題就係咁嘅，你覺得邊一種食物最似你嘅本身嘅性格嘅咧？哇，邊一種食物啊？饅頭。因為要快答呢，我饅頭啦。唔係你蒸饅頭定係炸饅頭啊？真係饅頭啊！我中意食，因為其實兩樣我都中意食，但係咧我係中意熱辣辣啱啱新鮮出爐嘅一個饅頭，係好好食噶。我反而唔中意食菜肉包啊、叉燒包，我唔中意食入邊有餡嘅嘢咯。哇，中意啲咁 plain 嘅嘢噶，OK。我中意簡簡單單。呢個會唔會都係你人生嘅寫照咁樣？即係其實追求一個簡單嘅生活咁樣。都係嘅，其實都係，我都覺得係，因為我覺得做人最緊要，即係我嘅宗旨咧，就係你就算遇到啲再難啊、再困難嘅嘢啊，同埋再唔好嘅事同埋人都好啦，你都一定要保持樂觀同埋善良咯。即係無論遇着幾多渣男都好，都要 keep 住咧樂觀嘅情緒。我哋唔好再提渣男住呢個，但係先冇得咁正面嘅嘢，係咪先？OK， 好，下一條就係話咧，你會選擇靈魂出竅啊，定係時間停止咧？時間停止啊，靈魂出竅啊，吸引啊！時間停止。時間停止咯，我諗。係點解咧？咁你想靈魂出竅其實係咩嚟㗎？唔係即係你自己見到自己靈魂走出嚟，見到自己嗰啲嘅狀況，即係你好似飄。應該真係時間飄。都係時間。OK，你個時間停止可以做啲乜嘢咧？咁樣啊？時間停止可以做啲乜嘢啊？我可能會。我真係唔知喎，我而家突然間叫我諗咧，我唔係好知咯。即係去八卦下自己，可以睇下人哋做啲咩啊咁樣。時光倒流啊！咁你想去邊度咧？如果時光倒流嘅話，我最想係如果時光倒流，我想去翻細個嘅時候，因為我細個咧，爸爸好喺我3歲嗰陣時就已經過咗身啦。但係咧，我聽我屋企人講，好多屋企人講咧，佢真係好錫我。但我已經喺我個腦海入邊咧係冇印象，我好想去睇下，我想翻去睇下佢係點樣對我好法，因為我都係齋聽其他人嘅講法咯。跟住我成日都會幻想，如果爸爸仲喺度，一定唔會俾人蝦我。咁樣係，咪都唔係，爸爸會保護我嘅。小 V 你照鏡嘅時候，你見下自己點樣對人咧，其實呢個就可能反映到爸爸對你嘅愛。咁深你講啲嘢真係有深度噶嘛？我都要轉諗先啊！即係咩意思啊 ？OK， 好，係咁希望係啊！呢個係時間可以過去啦嚇。喂，咁嗱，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啦，你寧願係話終身咧，即係唔使排隊去咩地方都好，定係話終身唔使錢可以買到嘢咧？你咁梗係終身唔使錢買到嘢啦。OK， 唔係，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咧，即係話我付出過，即係譬如我話咁辛苦啦，做完呢個工作，即係賺咗錢翻嚟買嘢嗰下，好有成功感、成就感噶嘛，會有。都係，但係我會寧願真係唔使錢去買到嘢啦，因為排隊我係都係啊，我比較現實，同埋我覺得我係都算係有耐性嘅人，我願意去排隊嘅，係啊，即係如果真係好想食一樣嘢或者好想買一樣嘢要排隊，我都會願意。不過即係話排咗隊之後，個老闆即刻送俾你食，請你食咁解咯，係咪呢個係可以啊？幾個我都唔錯，都自己有付出㗎，有表出時間。係啊，排隊係啦，唔係不勞而獲咁樣。OK， 好咁啊！如果你可以用一種聲音咧過一日嘅生活嘅話咧，你會揀BB 聲啦、AI 嘅機械聲啦，定係粵劇嗰啲花旦聲過呢一日咧？呢一日啊，係。我會揀粵劇花旦聲。咁犀利？係嗰啲子喉啊，定係平喉啊，定係子喉嗰啲？高定係低？哇，咁複雜嘅。呢個係可以揀。如果有得揀，都係因為我有呢個技能啦，係咪啊？係咯，如果有得揀，就我有呢個技能。咁如果有呢個技能，加上show 出嚟啦。因為你話 AI 嗰啲聲，隨時都可以整出嚟啦。係。BB 嗰啲聲，你知就扮出嚟啦。係。我扮唔到啦，而家。我要扮到都唔好扮，我已經 fail 咗。BB 聲啊！我好掛住我班 BB 聲，即係嗰啲撒嬌聲、BB 聲嗰啲咯，係咪？不過
我聽我媽咪講咧，話我 BB 話咧成日講得好得意嘅喎，即係可能電話係講咪話咁樣咧。佢話我講 BB 話好得意咯，係啊，佢會有陣時會同翻我講細細個嘅事啦，跟住我就覺得咁搞笑，原來我細細個好得意啊咁樣。而家都好得意。OK 嘅。不過如果聽到佢係用小 V 咁嘅樣子加呢個嘅咩粵劇花旦聲講嘅咧，就更加爆粗。咁嗰陣小 V 細個嘅時候，唔係小 V 啊，多過小月啊。我喺度諗緊咧，如果我真係用粵劇咁樣去同你哋相處咧，一日咧，我覺得你哋會想打我咯。我接受唔到喎，我會即刻除耳機。好 OK， 咁下一條咧就係話啦，如果咧即係全世界只有用一句嘅歌詞去講呢日嘅對話，即係一日啦嚇，呢個係主要講佢歌詞嘅話，你覺得係應該講邊一句咧？邊個歌詞係啱嗰一日用嘅咧？咁梗係揀我自己首歌啦，問太多，問太多。佢見到人都話問太多，問太多，唔好再問。唔使講嘢啦，都答埋啲，問太多。我覺得百搭喎，幾好用呢個真係。好，下一個嘅就係話，如果即係觀眾或者聽眾啦，聽你唱歌會自動轉做一個嘅卡通角色嘅話啦，你希望佢哋聽完你首歌之後會變咗啲咩卡通嘅人物咁樣？哇！佢哋變咗卡通人物。係啊，即係你唱俾我聽，我哋兩個突然間變咗個卡通人物咁樣。變晒卡通人物喺度。自己都忍唔住笑。卡通人物啊，我識嘅卡通人物唔係話好多喎。如果我諗個心地好啲嘅卡通人物俾你有啲心地差嘅卡通人物咁嚟有啲。有啊。哦。唔係喎，其實火箭兵團咯，火箭兵團都雖然話係一個邪惡嘅兵團啦，但係其實佢哋心地都唔係話好差咯，我覺得。即係邪惡得嚟好嘅。係，同埋最緊要係一個兵團，意思真係好多人嘅，唔係好多 fans 聽你講唱歌咁樣係。都係咯。同埋兵團真係有兵俾阿小 V 用啊嘛。係咁諗嘅，收下兵咁樣啦。係，同埋我覺得即係佢哋就算真係話自己係壞人啦，但係佢哋都諗唔到啲咩好害人嘅嘢咯，幾好喎。即係唔係話最邪惡嗰種嚇都 OK 嘅。係啦。好。嗱，咁我想問下你喎，喺咩情況之下咧，你真係會忍唔住係會翻白眼嘅咧？咩情況下？可能見到一個好扮嘢嘅一個人啦，但係可能佢喺你面前就話好好㗎，呢個人好好㗎，即係可能好多人面前咧，佢話呢個人好好㗎，但係喺你背後咧又即係喺同你得返你同佢相處，係啦，跟住就會話哇呢個人咧真係唔好同佢玩啊嗰啲啫，我就會忍唔住咯。係啊，最緊要係佢俾佢俾你睇穿咗佢嘅真實性格嘅，背後一定都係咁樣講我噶啦。係啊，係咯，即係小人嗰啲係咪都要防備嘅啦？係啦，少啲交往，少啲交往。OK， 好 OK 嗱，如果你要即係揀一個最唔想喺路邊遇到嘅人，即係你行下街嘅時候啊，你會揀前度啊，定係中學老師咧？前度。因為我真係唔驚見到中學老師嘛，怪嘅，老師都唔驚嘅，都 OK 嘅。唔驚㗎，因為我係都算係乖乖女，我唔係曳嗰啲人嚟，所以其實老師唔會話好唔中意我，就最多係唔記得我咯，因為我冇做啲咩特別出眾嘅嘢，因為即係冇啲記憶點俾佢太壞，呢個係失記得你嗰啲咁樣係嘛？係啦，但係我覺得音樂老師同體育老師會記得我嘅，因為我係音樂全級第一同埋體育全級第一啊嘛。哇！但我中醫數都唔係嘛，我中醫數都唔得㗎。哦，咁啊，但係照計小 V 你應該都係校花嗰啲 material 嚟嘅喎，照計應該會俾人記得嘅喎。我真係唔係喎。唔係老師就算唔記得都好，男同學一定記得咯。可能某幾個咯，因為都有人同我表白過，但係就真係唔多，因為我唔覺得嗰陣時係有幾靚女嘅，因為我真係化妝咯，依家識得化妝，以前就唔識得化妝，真係謙虛，係啊，真係我哋化妝都冇用啊嘛，最弊。唔係，我幫你化我嘅樣。好 OK 好啊，喂，咁啊嗱，想問下啦，你覺得自己人生嚟講咧，有冇邊一次覺得係最神奇嘅呢？呢個係即係個 magical moment 呢個係最神奇啊！就係我屋企人咧有心臟病，跟住我唔知，我出咗去，跟住佢係自己去咗醫院，但係我一聽電話咧就係醫院打過嚟，佢同我講話你屋企人個心跳停咗喎，你快啲過嚟啦！你快啲過嚟！我係
我係呆咗，因為我係一個一遇到事我會唔識得點樣去形容，唔知點做，但係我會即刻講過去。但係我一過到去咧，就見到佢係俾人除晒衫去急救緊，哇！我啲眼淚 V 哩花啦咁樣流，跟住我就一邊喺床邊嗌佢，我就話你唔好走啊，唔好抌低我啊！如果你走，我就跟埋你一齊走。我咁樣講，跟住係即係呢件事，佢停心跳咧，係停咗10幾20幾次，真係10幾20幾次，係連醫院啲人都同我哋講翻話，佢冇諗過會救得翻。跟住，但係我嗰段時間就係不停地喺屋企飛的過去醫院，就喺醫院飛的翻屋企，就喺即係來來回回啦。但係我係不停地喺每一日，我都係求神拜佛，即係可能我唔知，我都知我呢個動作梗係唔係咁好啦。我又祈禱，我又拜神，我不停同佢講話，我願意用我自己半年，即係我半個人生嘅壽命去換佢嘅命，因為我係好需要呢個屋企人。咁跟住真係救得翻，我就覺得哇，好神奇啊！因為真係好多人都話冇可能嘅啦。即係覺得唔會有人係停咗咁多次，因為佢會缺氧噶嘛，腦部咁嗰啲之類啦。係啊，就冇諗過會救得翻。跟住我就話好神奇，呢個真係喺我生命中最神奇嘅嘢。因為因為呢個都係我好依賴嘅屋企人，所以當我爸爸走咗之後，我係唯一依賴嘅就係佢啦。我覺得如果佢走咗嘅話，我真係冇辦法再活落去。崩潰啊！會係真係啊。係啊，所以我就係咯，嗰排我都覺得哇！真係救得翻嘅時候真係好神奇，但係佢醒翻，佢同我講話，我梗係醒翻啦。我話我先唔想落到去都仲要服侍你嘅，仲話要跟埋你。即係佢聽到你咁樣講嘢嘅，呢個説話原來 work 嘅。OK，係啊，但而家健康啦 ，OK 嘅，而家係啊，佢話佢聽到啊，佢話聽到我喺床邊嗌啊，但係佢冇辦法，佢話係望到漆黑一片，定唔知白色一片咁樣，我唔記得咗啦，都好耐嘅。佢而家都好健康，我都好欣慰。所以其實原來煩住身邊嘅你中意嘅人咧係有用嘅。係我好煩啊！你唔好再講啦，咁或者大嗌係成日叫住佢。冇事冇事 OK。因為我發覺我其實我自己都係幾煩嘅人嚟嘅，煩到身邊人都驚。係啊，煩你話唔好嘈啦，我醒翻嚟。佢呢種煩係令到人有翻生命力嗰一勁啊嘛，好厲害。好嘅，OK。咁呢種煩就唔怕就 OK 啊。唔係你都愛佢所以先煩佢啫。OK 啦。係啊，真係好愛，我好愛屋企人。好，下一條就係話你覺得以下邊一個嘅 scenario 係最幸福嘅咧？一就係瞓到自然醒，二就係食外賣就送多一隻雞髀俾你啦，第三就係冇人催你做任何嘢咁樣。哇！一定係3。係咪啊？你成日俾人催嘅。係，我成日都俾人催，就因為我算有少少拖延症，我出門口咧，我要 check 好晒所有，如果唔係我一急我就漏嘢噶啦。我就試過同屋企人去旅行，跟住佢係咁催我喎，話快啲啦，執行李啊，跟住咧最後尾我係個 passport 漏咗喺酒店度嘅，所以又要花多4個鐘時間來回，仲耐咗咁啊！係得不償失呢個係。催咩啫催？係啊，得不償失啦呢個就係啊。咪咯，我心諗催咩啫催你慢慢嚟，我一定執到嘅，我一定會執得切嘅，我一定執得好啲嘢嘅。咁你催，跟住同埋好多嘢㗎，同埋有陣時化妝咧，我又係比較慢嘅。跟住咧，可能啲人等唔切嘅時候咧，會係咁打電話嚟，喂，化完未啊？化完未啊？跟住我一聽電話一揾嘅電話咧，我又唔記得咗我自己手上面拎咗啲嘢喎。跟住我手上面拎嗰啲嘢，我就會放咗喺一邊，就放咗可能喺揾電話嗰度。跟住我傾完呢個電話之後咧，我又入翻去。跟住我心諗，咦，嗰支嘢去咗邊？又要揾翻出嚟，啲數唔見咗。係啊，又要啲時間揾翻先。係啊，跟住我又要揾一段時間，哇！就越催越慢，所以如果真係冇人催我嘅話咧，真係太好啦。原來係咁，但係咁佢哋都成日催你嘅時候，咁可能真係用咗太多時間嘅會。都係嘅，有陣時我都會覺得自己太慢嘅，尤其是我媽咪咧都會話你化妝咧唔知化乜嘢嘅，成日喺度攞住支嘢喺度篤篤篤，喺度攞住遮瑕刀，攞啲遮瑕筆咧喺度篤篤篤，明明冇嘢遮咧喺度遮咁樣去話我。係啊，喂，咁但係點解你會話對自己話咁嘅容貌焦慮咧？之前講係。其實依家都有嘅，一直都有嘅。我係覺得因為我處女座比較追求完美咧，咁我有陣時覺得
哇一瞓醒呢隻眼細啲嘅，跟住就覺得哇好樣衰啊我。真係去到咁嘅地步，即係少少都自己覺得好要求好高咁樣啊，好完美嘅。我對自己要求比較高，跟住有陣時照鏡咧又覺得哇呢排肥咗好多喎，跟住同埋咧我啲 friend 咧好興嘅，同埋我屋企人都好興嘅，就係咧。影相咧完全唔在意，唔記得咗我喺隔離咧，即係可能佢哋我知道佢哋唔係特登嘅，但係佢哋會影到我，跟住影到我咧就哇有啲地方咧就肥到哇！我有啲咁嘅事來啊，OK，喺同佢講咪話影到我唔該 delete 啦咁樣啦。尤其是我阿姨啊，跟住我問佢你係咪特登？佢話真係唔係，佢話真係唔係，佢想影。佢話佢想影個海灘啊，唔想影到我着住個比基尼，跟住哇幾肥啊嗰隻腳！我咁一樣嘅，係知。咁但係因為可能你係而家就係當然啦，要做幕前啦，係咪先？但係如果譬如話咧，即係話係即係如果唔使上鏡嘅時候，平時嘅即會唔會都 OK 正常？有容貌焦慮喎，會唔會留喺屋企一日都話要化翻個妝，自己留喺屋企咁樣㗎？留喺屋企就唔會嘅，但係咧出街就會咯，會化妝出街咯。一出街我就化妝。即係總之落一落都要去化一化咁樣嘅。落一落就會輕手啲，可能戴個 con 啊，化個粉底啊、唇膏啊咁樣，眉毛咯。OK 係。咪最緊要 keep 住最靚嘅狀態。係嘅。唔係我哋有福咯呢個。啊，幾時見到啊？整啲小 V 都好啦，都係一個明豔之人嘅樣子。唔係小 V 都係為咗我哋啫。好識講嘢，好識講嘢。好有嘢。OK 啦，咁仲有一條問題就我想問係啦，如果有一個叫做所謂嘅記憶橡皮擦啦、記憶擦膠嗰啲啦，你會唔會話想即係話用嚟擦走啲嘢，忘記邊一件事咧？渣男。除咗渣男，我可唔可以揀多一件事啊？可以。就係除咗渣男之外啦，即係我都覺得我唔想記起啲對我唔好嘅人。呢件事咧，同埋我想抹走我喺兒童之家日日喊嗰啲時間，因為我係3歲之後爸爸死咗之後咧，我有屋企冇咗個經濟支柱咧，我就入咗兒童之家同埋細佬一齊嘅。跟住我覺得嗰段時間我日日都喊，好慘咯，所以我就想抹咗佢。我覺得好慘，因為以前點解我依家會咁黐屋企人，就係因為細個冇得黐屋企人啊嘛。跟住我就覺得哇好慘啊！點解我細個咁慘㗎？咁樣就好唔想記得呢段時間咯，日日都喊，日日都好掛住屋企人，呢種感覺其實係真係好慘，唔知點形容。係，所以而家有啲家庭溫暖當然係最好啦，呢個係啊。最重要而家係即係喺幕前咧，透過呢個歌曲啊，同埋啲演出咧，可以俾一啲嘅溫暖咧，一班嘅觀眾、聽眾、粉絲啊嘛。係啦，好啊。OK，好，咁我哋呢個嘅歡迎拜達啦，咁啊認識咗阿小 V 多啲啦。OK，好，咁不如而家咧，我哋又再休息間先咧，陣間翻嚟不如同小 V 玩下心理測驗咧。好。